各位網友，大家好，我係叻仔。今集本身同大家分享嘅呢係能夠清心火內熱、去濕又潤肺化痰嘅燈心草雪梨湯。咁就喺機緣巧合之下呢，搞下，仲加強埋呢個預防流感嘅功效添啊！咁啊，結果呢更加係由本身嘅清潤嘅口感呢變成偏甜嘅糖水添。咁啊，一陣睇埋落去呢，你就知點解會搞成咁噶啦。咁如果試過食譜，認為好飲有益又幫到你嘅話呢，記得俾個 like， 分享埋俾朋友，咁大家呢都能夠預防感冒、強健體魄啦。事不宜遲，我哋一齊出發買齊材料先。靚女唔該，要份鴨梨，唔該晒。喂，呢份咧，是但啦，冇所謂。好，唔該。好啦，買完15蚊就買到嘅4個鴨梨之後呢，我哋就要買埋一啲嘅乾料啦。咁啊，大家一齊留心啲聽下我買咗啲乜嘢嘢啦。咁我哋之後呢，翻屋企呢就會拆禮物睇下買錯咗啲乜嘢嘢嘅。然之後想要包海底椰，一包嗰啲係要黃色嘅，係啊，跟住之後要燈心草，4人份量啦，執一劑嚟。之後要多份麥冬，入你汁。喺老闆娘一邊幫我哋稱呢個燈心草嘅時候呢，我哋一邊可以留意下，原來燈心草嘅番火咧係咁大包咁翻嚟，我仲以為係一包包稱好咗1兩2兩咁啊添，原來係咁大包喎！大家有冇見過啊？10蚊，好，35呢啲包係咩嚟㗎？南北行。我唔係要南北，唔係，我要麥冬喎。係啊，要麥冬，係啊，要麥冬，要麥冬。係啊，冇錯，掂晒。係真係有啲擺嘅。係啊，30、48、73，好，全部73。好，3、1、8、3，唔該。嗱，好，多謝，多謝。好啦，大家咧都好清楚我買咗啲乜嘢啦，咁我哋而家一齊翻去拆禮物睇下買錯咗啲乜嘢啦。大家好，我係叻仔。今集咧又係時候煲靚湯啦。咁今次呢一煲湯咧，本身咧就唔係買呢一包嘢嘅。咁呢一包咧係咩嚟咧？就係一個清熱潤肺湯啦。咁其實裏邊嘅功效咧已經睇晒㗎啦。潤肺兼化痰，抗氣管敏感，口苦喉嚨乾，預防流感都一樣得啱晒而家呢個潮流興流感啊嘛。咁啊用呢包都冇問題。咁其實咧我本身唔係諗住用呢一包叫湯包啦。咁裏邊嘅成分其實都係多溫些少嘢。原本咧我就係諗住買呢一個叫做海底椰。咁個海底椰咧我就係諗住單買海底椰咧會靚些少嘅。係啊，咁你會見到呢啲包個湯咧，多數都會碎些少啦，即係唔係話佢差嚇。嗱，咁啊湯包裏邊有啲咩嘢？即刻咧就講咗佢先。嗱，呢一啲正嘢我陣先再講。因為呢煲湯咧本身嘅效用咧就係要嚟清心火，爭啲走咗腦添。OK， 開咗佢先。嗱，咁清心潤肺嘅湯包裏邊有啲乜嘢嘢咧？咁其實咧都係我哋好熟悉嘅嘢啦。咁一包呢啲咁嘅潤肺湯就25蚊一包嘅。其實好多藥材鋪咧都會有呢啲 packing 嘅嘢。嗱，你會見到佢咧，當然就係有啲海底椰咧就會碎些少啦咁樣樣。買嘅時候咧，我建議大家咧買翻一啲黃些少嘅，因為黃些少啲就天然啲。如果你白曬啲，有機會會係有漂過嘅可能性啦。嗱，咁裏面有啲咩嘢咧？呢啲係咩嚟咧？呢啲就係如果你睇開我，一定知啲咩嚟啦。即係曬乾咗嘅一啲雪梨乾，但係咧鮮味嚟講咧就會爭少少啦。始終咧我哋要落翻啲雪梨落去咧就會鮮甜啲。咁另外仲有啲咩好嘢咧？就係呢啲南北杏啊咁樣樣咯，都係啲化痰止咳嘅嘢。咁啊隨時應該咧就會有一啲嘅百合乾粉喺度啦。呢啲有機會係啦，咁其實都係得幾樣嘢啫，咁啊25蚊，所以我自己就中意咧就搭單咁樣去做啦。嗱，咁如果你見到呢啲雪梨，哎呀有個好好嘅教材，呢啲咪有個心咧即刻喺度，頭先都見唔到。咁呢啲咧隨時會有啲酸嘅，所以我哋平時啲雪梨咧就要去心嘅意思就係驚佢酸啊咁。但係如果你話乾雪梨有啲咩好處咧，就係煲出嚟咧就冇咁燥叫做寒涼啦。因為如果你用天然嘅呢啲雪梨咧，就會比較寒些少噶嚇。嗱，咁我哋就呢啲洗咗佢先啦。洗
洗乾淨晒包湯包都順帶一提，如果買唔到呢啲咁嘅湯包，我只不過咧係需要買呢隻泰國嘅海底椰啫，只不過係阿姐姐咧攞錯咗咁解啦。嗱，咁我哋咧，如果我哋分開嚟做嘅話咧，呢啲咁嘅南北杏咧，咪浸下佢先咯。但係而家呢啲湯包咁雜咁咧，就由得佢啦，唔好搞咁多嘢。因為呢一煲湯好鬼正啊，主要嘅目的咧就係可以快靚正咁煲到煲素湯出嚟，又潤啊又清心火咁樣，最緊要係夠快啊嘛。嗱，呢度有啲麥冬，麥冬咧係一啲植物嘅根莖，有睇開我嘅話咧都會知啦。咁啊浸咗佢大概係1個鐘頭半個鐘頭到啦。咁期間咧，嗱你見到佢有呢啲咁嘅啡色嘅位置咧，係有機會可能係啲泥嚟咁，你可以批一批佢啊，刮一刮佢啊咁樣咯。OK， 嗱咁我哋浸透咗啲水咧，起碼咧浸到件嘢咧都有啲軟身，你先會容易煲㗎嚇。咁啊浸佢2個鐘頭冇所謂嘅，佢好難話出到啲味出嚟咁樣。咁我哋浸夠啦，認為軟身啦，倒咗啲水佢，咁我哋又可以備用㗎啦。跟住呢一兜係乜嘢嚟咧？呢一兜咧就係有皮嘅紅蓮子啊！咁你想佢好瞓啲啊，就用呢一隻紅皮嘅蓮子啦。咁浸咗嘅水咧都可以攞埋落去煲嘅，所以你見佢咧有少少紅色，因為咧皮咧亦都係啲有益嘅位置啦。咁功效咧就能夠滋陰養血啦、靜心安神咁。咁啊好處咧同埋佢嘅性味咧係甘平嘅，所以咧都幾好嘅，亦係養心安神用嘅。跟住我準備好嘅就係呢一兜樣衰衰嘅無花果乾啦。嗱，睇落去真係樣衰咗咁樣啊嘛。咁其實咧佢點解會咁樣衰咧？因為就唔係我哋平時用開嗰隻 juicy 啲糖針嗰隻啊嘛。呢一隻係比較平價一啲嘅無花果乾。好處煲出嚟咧就會甜啲，呢一個係製法嘅問題。第二樣嘢咧就係買翻嚟咧一包咧都會平好多嘅。咁功效嚟講咧差唔得遠，但係糖尿病啦好忌糖嘅話咧就唔好用呢隻，同埋煲出嚟咧呢隻係唔會有酸味嘅，幾乎係。OK， 嗱咁啊準備咗8粒嘅，洗乾淨就 OK 噶啦。可能燈光問題咧，真係睇落去好似樣衰衰咁樣。好啦，咁就漸入佳境。咁我哋望下呢啲本身買翻嚟有包裝，即係有啲咁嘅保護貼咁樣保護住雪梨嘅雪梨啦。咁呢啲雪梨非常之咁抵，15蚊4個，有睇片頭嘅都會見得到。咁佢嘅好處就係平，同埋咧其實我哋買嘅時候可以熟些少都唔緊要，熟啲就甜啲啊嘛。但係一開咗咧就可能會見到有呢啲痕跡。咁如果擔心嘅，我哋可以點做？批走佢咯。最緊要佢唔係爛心就 OK。咁有時咧，我自己覺得咧就係應該係因為啲天氣熱啊，一焗佢咧就好容易有呢啲痕跡咁樣樣啦。咁所以咧咁啊自己考量翻啦。咁其實我哋都係要佢嘅內在美啫，佢樣衰些少冇乜所謂嘅。嗱，咁我哋咧揀翻咗一隻嘅我自己，呢隻靚啲嘅咪做下虎頭幫一陣就咁食咗佢啦。冇咁靚呢啲雙雙地，你又唔覺得佢好嘅話，你咪飛咗陣皮佢咯。OK， 嗱咁其實咧我哋用2隻都夠嘅，不過我想佢嗰個雪梨味出啲咧，我就會咁樣用夠3個咯，因為真係非常之抵啊！15蚊就買咗3個啦。切之前我哋已經預先準備咗一盆水俾佢啦，咁想佢更加好嘅抗菌，即係抗氧化能力，我哋咪俾翻幾滴醋落去咯，咁就會好睇啲。OK， 少少就得啦。咁啊記得咧，見到有呢啲核咧，就飛多啲佢，因為係驚啲核咧就酸咁樣樣。咁啊搞掂啦！雪梨都準備好咧，就輪到最後呢個材料就係呢個係咩嚟咧？認唔認得佢？其實有時好多湯包咧都會有佢嘅出現嘅，係啦。咁佢咧就叫做燈芯草，咁又會叫做龍鬚草咁樣樣嘅。功效咧就要嚟清心火啦、利小便啦，喺心煩失眠啊、尿少有少痛啊，或者係口舌生瘡咧，我哋都可以用佢嘅。但係用嘅時候咧，就千祈唔好用咁多，因為佢個性味咧都係偏向寒嘅。咁啊，歸經就歸心啦、肺啦同埋小腸經。味道嚟講咧就係甘中帶淡，即係冇乜味咁嘅嘢。咁我用嘅時候咧唔使話浸佢喎，長老教落咧其實呢啲嘢咧都係沖一沖水咁樣樣就 OK 㗎啦。所以清心火呢家嘢咧真係幾好啊，由內至外咁樣去幫你下火啦。係啊，中醫咧我睇過啲書都係咁啊，有外有內咁啊，最好都係由內而外咁樣去好出嚟啦，個身體都係要養啦咁樣樣。OK，嗱咁啊洗一洗佢，洗嘅時候咧你會聞到佢有啲好
好特別嘅草香味嘅。嗱，咁我買嘅時候咧就買咗10蚊一包咁樣啦，我都係叫阿老闆娘幫我哋稱。咁一包分咗大概一半到咧就夠用噶啦，6個 gram 啦。好快，我哋又嚟到百葉化嘅階段。咁我今次咧好開心啊，可以用翻一個細嘅玻璃煲，因為咧煲親中藥記得咧都係有梗係瓦煲啊、玻璃煲咁就會更加好啦。成日都咁講啦，因為唔會釋出毒性啊嘛。咁就即刻抌埋啲雪梨落去啦。咁啊記得，如果你哋係寒啊，好擔心寒啊咁樣樣，咁咪加翻一啲薑片啊，又或者係陳皮落去和一和佢啦。OK， 嗱咁我哋就全部料抌晒落去就 OK 嘅咯喎。咁啊記得咧呢一個蓮子咧，你洗得佢夠乾淨，連埋啲皮水咧都倒埋落去，唔好嘥咗佢啊。OK， 咁啊燈芯草落埋落去，咁啊 OK 嘅啦。水量嚟講咧，其實不嬲都係啊，例牌嗰個2500至到3000水，咁啊去到8成滿嘅煲，咁你就差唔多噶啦。咁啊水滾起計數啦，呢啲湯水咧，即係得翻啲雪梨啊，啲咁薄嘅嘢又唔使飛水，唔使剩咧。一般嚟講，我哋煲60分鐘至到90分鐘咧，咁就 OK 啊。咁期間到咗最後嘅15分鐘，我哋可以試一試味。如果佢個味咧係好淡嘅，因為我哋冇肉啊，冇一啲代替品做一個甜味嘅話咧，試完之後咧，我哋可以加翻啲冰糖，或者係咧做解毒功效好啲咧，不妨就落蔗糖啦。咁啊調翻個少少嘅甜味，咁呢煲湯又大功告成噶啦。咁如果中意飲今集咁簡單方便又清心火嘅素湯咧，記得俾個 like 叻仔，得閒嘅話睇多1、2條廣告，咁就可以贊助到叻仔繼續煲湯俾大家睇噶啦。咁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！歡迎大家睇埋個片尾啦。嗱，就咁望埋去咧，呢一啲咁嘅燈芯草咧，真係成堆亂草咁噶啦。咁同埋咧，我哋落咗咁多呢啲乾料啊，如果你浸得唔夠水啊，我諗啊，比我更加少水。不過其實咧係啲雪梨咧會出翻好多水分出嚟，所以飲嘅時候咧，不妨咧揸壓埋啲雪梨嘅汁出嚟咧，咁就會抵飲啲。嗱，咁樣樣嘅我做出嚟，加咗3粒糖啦。因為咧，其實我自己飲咧就唔係咁中意落糖嘅。不過啲長老咧，好似啲小朋友咁，成日都中意飲啲甜潤啲喎，咁咪落糖咯。嗱，咁啊試翻啖先，睇下啱唔啱大家個味道先。OK 嘅。嗱，個味道咧偏向甜丁咁多，但係唔係話好甜嗰隻。咁啊自己因翻啦，忌食甜嘢嘅就唔好落糖，落翻些少鹽咧都 OK 嘅。咁燈芯草個味咧好清嘅。係啊，咁就下集再見啦，記得。